六姐出品必屬佳品。哇！呢碟雞扒真係好味道，冇得頂啊！平時整扒咧就好麻煩嘅，又要糖啊、鹽啊各方面嘅嘢做調味料。但係有咗呢支蒙古醬咧，一支醬就搞掂晒啦。支醬咧要10分鐘咧，啲肉已經係好入味噶啦，就 OK 噶啦。我哋趁住個時間咧，跟住咧我哋將啲蒙古醬加喺碗嗰度，加少少嘅開水落去調勻佢，留備用。將啲雞扒咧煎到兩邊金黃，然之後咧就將啲洋葱爆香，將嗰隻蒙古汁咧倒埋落去，然之後倒上雞扒上面。一個咁簡單美味嘅雞扒就搞掂啦！哇，你睇嗰啲肉質微辣，大奶香，餸飯一流啊！相信我吓，今晚一定要煮多2碗飯啦，唔係一定唔夠食噶。想食到馬來西亞風味嘅嘢咧，又唔想自己喐手整咧，就呢支蒙古醬咧就你廚房嘅救星啦！記得點讚收藏咯！如果下次想食馬來西亞風味嘅扒咧，記住呢支蒙古醬喎！想知道更多東南亞嘅新口味，記得點讚關注南亞基哥啦！